粵劇加茶點加 bubble tea 會變成乜嘢呢？哇！就係呢一個節品茶廳。喺咁靚咁 relax 嘅環境之下，哇！睇下啲粵劇嘅頭飾真係好靚啊，好精緻啊，真係一啲都唔馬虎㗎。哇！睇完啲咁靚嘅粵劇頭飾，唔知有冇粵劇睇嘅呢？一場嚟到，咁啊，梗係會令大家失望啦。夫婦情長，酬將樂陶煙。敬野酒，為陪，滴一分咁我哋咧頭先睇到嘅表演，兩位粵劇老師咧分別係黃品興同埋麥惠紅。哇！佢哋嘅表演真係好精彩啊！喺呢度啊，仲有粵劇服飾嘅體驗服務添啊！好啦，今次分享到呢度，記得關注我，點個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